會場入邊咧，除咗有周年晚宴之外咧，仲有一個水喉材料嘅展覽嘅，有好多唔同嘅參展商啦，都係我哋平時香港水喉業界咧常見嘅參展商嚟嘅。咁啊，都藉住呢個時間咁啊行一圈，同大家睇下有啲咩嘅材料商啦，咁啊同埋有啲咩新嘢。呢個展區有啲不鏽鋼。咁啊，再行前啲咧，見到有紅桶啦，呢個隔氣就好似比較特別少少喎。咁啊，材料商介紹咧，呢一個咧就叫做 W 隔氣啦。咁啊，再同大家去睇下其他地方。咁啊，仲有咧有啲有關水泵啦，咁啊，力霸水泵咁啊，香港咧就好常見嘅一間水泵嘅供應商啦。而佢咧亦都喺度介紹緊產品。咁中間咧有幾個叫做豬膽啦，咁啊平時咧就冇乜機會拍到水缸入邊俾大家睇。咁豬膽咧就感應咧水位嘅高低啦。咁啊上面咧咁啊都有泵行繼續介紹啦。會場咧都係仲有其他嘅泵行嘅。咁啊好犀利啦！見到咧我哋香港代表嘅選手啦，我係又揸個棚，大家見到啦。咁啊香港代表嘅選手咧幾靚仔啊，去參加法國嘅少少啊，咁啊可以為我哋香港爭光嘅。咁有啲咩嘢要同我哋觀眾去介紹翻咧？咁今日水喉商會食飯咯，咁啊好多產品可以睇下啦。係咯，大家跟蔡師傅學多啲嘢。我唔係㗎，我都係跟佢學嘢嘅。咁你今日係搞咩㗎？會過咗嚟呢邊㗎？咁啱幫公司擺啲展。咁啊行前少少啦，咁啊仲有一間啦，咁啊金特霸啦，咁啊喺香港咧，咁啊都係一間好常用嘅一間供應商啦。咁啊賣好多管材啊，有供水亦都有排水嘅。